陳萬輝認定係我哋偷咗批賊贓，照我估計，佢已經開始做緊嘢。咁我哋咪好危險？喂，唔係啦 ，call 齊啲兄弟，點都湊到陳萬輝出嚟。反轉曬成個香港，唔夠人嘅話，我哋再抌錢落去。咁多鬼頭仔，我唔信刮唔到條友出嚟。我睇下佢匿得去邊度。你當班賊人死嘅咩？而家出面夾住晒啊，搞到咁樣，未搞到陳萬輝啊！我哋已經俾人滴翻差館啦。如果我哋依家去搞陳萬輝，俾外面嘅人知道，更加覺得我哋黑吃黑。我哋依家首先要做嘅係要盡快查出邊一個係偷咗批賊贓嘅幕後黑手。我同意 Anthony 嘅講法。總之你哋記住，千祈唔可以輕舉妄動。有任何消息都要向我匯報，我會處理。收到，知道謝。知啦，姐。時候唔早啦，你哋落去啦，我有嘢同阿 Ken 講。哦，咁啊，落去先啊，謝。查成點啊？仲未查到，但我一定會盡快揾出真相。不過而家最擔心嘅係阿媽你嘅安全。易先生，未揾到陳萬輝之前，辛苦你。放心啦，我係唔會俾凌小姐有事。發生咁大件事，阿姐對住我哋，仲要喺度收埋嘅，大家自己人嚟噶嘛，懶神秘咁樣。大姑媽唔同我哋商量都唔緊要，我最唔妥就係嗰個 Ken， 咩都好似佢啱晒咁樣噶。如果係真係咁掂啊，呢壇嘢就唔使搞成咁啦。依家同盟嘅人咧，個個對阿姐好不滿，話佢食夾棍啊，又唱佢咧橫行霸道。你話如果今次陳萬輝真係喐到我哋，咁我哋凌家真係冇定企噶。唔係啊，爹哋，如果要扭轉大姑媽對我嘅睇法，冇咩都信晒 Ken 嘅話，我哋一定要主動出擊，先斬後奏先得。你細佬講得啱，我哋唔可以以後睇住呢個打靶仔嘅面色做嘢。爹哋啊，件事要查清楚先。萬一有人想借刀殺人，利用偷贓物呢件事，等我哋同陳萬輝衝突，到時係咪中計？你估我唔知咩？查到邊個做都死咗啦，係嘛？而家陳萬輝發晒啲咁殺到埋嚟啊！唔通我哋仲同佢客氣啊？呢時間要撐到行唔縮得㗎哥。咁你有冇諗過點部署啊？上次嚟頭車嗰陣時，已經搞到大姑媽好唔高興。萬一係，萬一再有咩閃失，阿姐打我入冷宮㗎喎。咁到時咩嘢都交晒俾個打靶仔做啦。唉，佢匿得去邊啊？匿嚟匿去咪匿喺新界西。我紮行馬嗰度，我唔信佢呢一世都唔蒲頭。咦，咁人齊嘅，喺度傾緊啲咩啊？傾下公事啫。今日仲出去？淨係得你哋啲男人先咁多嘢傾咩？我啲姊妹都好多嘢傾噶嘛。喂，你話你啲姊妹識個陳萬輝啊嘛？收到咩風幾多單聲喎？睇下點。拜。拜拜，小心啲喎。Ricky，嚇？收到啲咩消息嘅話，千祈唔好輕舉妄動，記得話俾我同爹哋知。喂，我約 friend 飲嘢，有咩事先？喂。你唔怕食到成身煙味，俾佢聞到咩？你大佬不嬲都咁鵪鶉，你覺得佢咁出聲咩？咁啊係啊，佢啲鵪鶉點似得我哋孔雀開屏咁參啊？飽死！咁快飽嘅啦咩？咁快飽嘅啦咩嚇？加拿，你真係咁，我唔講啲風俾你聽㗎。咩風啊？有個 friend WhatsApp 我，佢話最近有個姊妹黐咗埋陳萬輝度，仲俾佢包咗成個月啊！佢話陳萬輝好錫佢姊妹，所以逢星期二都會上佢屋企 gathering 喎。你姊妹住喺邊？旺角咯。真係連個天都幫埋我。只要陳萬輝呢條契弟一離開新界，我睇佢惡得去邊。風我就幫你收咗啦，又抵唔抵食啊？梗係抵食啦。
我已經幫你查過創新天嘅內部文件，所有嘅貨倉、office， 總之可以查嘅地方，我全部都查過晒啦，咩發現都冇。辛苦你啦，要你揾咁多資料，搞到咁夜仲未瞓。咁既然批裝物唔喺爹哋度，咁即證明唔關爹哋事啦。但係有個地方我仲想去睇睇啊。好啊，咩地方啊？你哋間別墅。我查到你哋20年前喺大嶼山嘅分流灣度起咗間別墅，但我從來都冇聽你睇過。你有冇去過啊 ？Kate， 估唔到你咁樣都查到喎。細個嗰陣，爹哋同媽咪去住帶我哋3兄妹去呢間別墅度度假。自從媽咪過咗身之後，都有成20年冇去過。你唔提起，我都爭啲唔記得有間咁嘅別墅。正正因為間別墅荒廢咗咁耐，所以先想入去睇睇啫。好啊，就當我哋入去拍下拖行下咯，好冇？好。咁不如 stay 多晚啦，你可以有多啲時間查清楚啲啊嘛。嗯。Kate， 喂，我唔同你講住啦，爹哋揾我，聽日再傾啦，拜拜。爹哋。做咩啊？你又做嘢啊？你晚晚做到咁夜唔掂噶喎。知道啦，爹哋。嗱，聽日同你兩個哥成家人一齊出去玩，你都一齊嚟啊，順便放鬆下啊嘛。唔啦，爹哋，我仲有好多手尾要跟啊。難得一家人喎。Sorry 啊，爹哋。好啦，咁你做埋啲手尾啦，不過唔好夜啊，早啲休息。知道啦。good night。早唞。喂，做乜鬼嘢又啊？搞緊咩啊你？發雞盲嘅咩？唔通我而家度游緊水咩？我問下啫嘛，我做咩咁燥啊？謝啦，阻住晒。相識一場嚇，臨別秋波，影翻張合照先啦 ！Cheers！ 我想問你知唔知咩叫私隱啊？你門都唔敲，衝入嚟，仲強逼我同你影相，你真係越嚟越過分。你有私隱嘅咩嚇？我監視咗你個幾月啊！你身體有邊部分我未睇過啊？不過唔睇咧，唔知道咧，你咁好身材嘅。哇！你真係越嚟越變態，邊有人好似你咁變態㗎？你咩料啊？搞到咁 hyper！哇！唔夠24小時我就甩爛喎！我出世咁耐啊，都未試過咁開心。大家咁話啦，終於唔使俾呢隻冤鬼纏身啦！離開呢個是非地，一身都鬆晒。嗱咁啦，既然大家咁高興咯，我請你食翻餐好嘅，都係同你煎下嚇。喂，唔係喎，我仲有2件衫未洗。唉，喂，你隻拖鞋啊，唔好擺上床喎。咁你食唔食㗎？邊有人影相唔笑㗎？原來扮酷，為咗我哋以後各行各路，各有各生活，飲杯。嘢喺街撞到都扮唔識，飲杯。喂，為咗令小姐唔開心啊？自作聰明。咁又係嘅，識個令小姐咁耐，佢份人真係好好㗎。只要你真心為咗佢咧，佢一定會赴湯蹈火咁樣去幫你。我都冇見過佢今日好似喺骨灰龕場講啲咁冷漠嘅。我失去咗最深愛嘅男人，我唔想再見到最親嘅人死。我應承佢，一定會將我哋嘅仔送走。如果佢諗嘢好似我兩個咁簡單啊，佢而家就唔會坐呢個位啦。佢心裏邊盤算緊啲乜嘢，根本就冇人知。
美姨，傑仔，你終於翻嚟啦，傑仔！好掛住你啊！我之前發夢到文叔俾人襲擊，我保護唔到你啊！我眼白白睇住你死啊！傻仔嚟㗎！你係我唯一嘅親人嚟，我唔可以保咗你㗎。小心啊！冇啊！點解我保護唔到你？對唔住啊，美姨。我唔係美姨，我係令紅。媽！媽！媽！呢間屋咧，我都諗過冇咁簡單噶啦，但係估唔到咁犀利啫。恭喜你過咗第一關。你又點會咁疏忽留低個指紋俾我啊？呢度周圍都裝晒隔音設施，唔使問啦，一定係專登開道門，用槍聲引我嚟嘅。醒目喎！冇懶神秘啦，做咁多嘢，咁為咩啊？咁你聽日走啦嘛，我又冇禮物送俾你喎。咁之前見你開槍，你又開動雞手鴨腳咁，咁我就諗住教你揸槍當係餞行嘅禮物，等你第日有危險嘅時候咧，可以保護自己。冇啊！點解我保護唔到你？對唔住啊，美姨。果然犀利，一嘢都唔中。嚟，右手伸直，左手微微屈曲，手指公放返去呢邊，左手包住右手，把槍放返低少少，眼神同把槍成一直線，放鬆，再嚟。槍就俾你抽水，中多幾槍，咪蝕底俾你。慳啲啦。再練啦。做咩啊？其實間別墅都荒廢咗咁耐，我諗都查唔到啲乜嘢㗎啦。其實我哋咁做都係幫阿媽釋除佢對你爹哋嘅疑慮。
我絕對相信陳萬輝嘅贓物唔關你爹哋事。又會咁啱嘅？誒，你係過去媽咪爹哋嗰度，誒，喂阿 K，爹哋，咁啱啊喺度嘅。冇啊，諗住同阿 Case 入嚟散下心，點知又會咁啱撞到你哋。哦，唔怪得知啦，尋晚想約你約唔到，原來早就約定。尋日未約嘅爹哋，阿 Ken 見我呢排做嘢咁辛苦，想陪我輕鬆下，咁我咪叫佢同我入嚟呢度行下咯。OK，既然大家人齊，入去一路食一路傾，好嘛？誒，有冇事嘅？嚟，我哋飲翻杯先。嚟 Cheers，三個。Cheers。尋晚見你做得太夜，費事話你知，今日我哋係嚟呢度玩，費事你聽到之後心思思。啊，點知你轉頭今日帶 Ken 嚟？呢啲就係一家人心有靈犀。爹哋啊，你又知道我一定會心思思。誒，佢細個成日扭計啊，扭我同佢阿媽咪帶佢嚟呢度玩嘅，離親話都唔肯走㗎，卒之幾次咪藤線奧之肉。爹哋啊，咁魚嘅嘢就唔好講啦。仲有好多。爹哋啊 OK， 錫你唔講。阿 Ken 啊，咁遠入到嚟，不如今晚留喺度過晚夜啦。係。都好喎，不過 Case 咁多魚嘢咧，我怕一晚問唔晒啊。今晚慢慢問啦嚇。誒，我帶住兩隻貓。好幽默啊！辛苦你啊！一拍你。小心啲啊！好嘈啊！慢慢啲啊！好彩阿 Case 帶阿 Ken 嚟咋，我買咗咁多海鮮，幾驚食唔晒。你試下。做嘢我唔敢認叻，海鮮我 OK 㗎。咁我食就好啦。好似好新鮮咁喎。食啊！喂，咩事啊，岑太？哦，我都唔係好清楚喎。老公啊，點啊，老婆？你睇下細妹幾幸福啊！有個 Ken 咁細心嘅男朋友幫佢抹嘴。用咩男朋友啊？都就嚟結婚啦，叫定妹夫都得啦。阿 Ken 做事咁能幹，將來我哋一家人一齊管理創新天，一定如虎添翼。飲杯 ，Cheers。如果令雄當日唔係收養咗阿 Ken，令雄又點會係韋家嘅對手啊？其實大家都係同盟嘅人，無分彼此，互相合作，冇話對唔對手嘅。阿 Ken，你講得冇錯，我絕對同意。呢幾年同盟好就得令小姐廢寢忘餐，真係要多謝令小姐先得嘅。喂，你做乜打我啊？嗱，自己人同自己人唔可以打交嘅，知唔知啊？嗱，落地啲，兩個握手言和，兩個出去玩。我收到消息，話陳萬輝包咗個情婦，喺1個月裏邊都有2、3日到情婦屋企短聚，需唔需要做啲嘢？家陣風頭火勢，真係會為個女人冒險，話唔定就係陳萬輝自己放個風，設嘅局。明白。入嚟，令小姐，阿謝，姨媽，鋪兒，乜咁好嚟公司揾我？我之前唔係同你講咧，我幫傷健人士中心搞緊個表演嘅。我記得，我應承今日去捧場㗎。我仲擔心你忙會唔記得咗添。班傷健嘅朋友知道你嚟咧，佢哋不知幾開心啊，仲話要親自多謝你一路以嚟對佢哋嘅資助。好啦，咁我唔阻你哋做嘢先啦。姨媽，你嚟之前打個電話俾我啊。好，小心啊，拜拜。拜拜。鋪兒真係有心嘅。係啊，嗱唔好話我咧，又喺度讚我個女啊。其實佢真係幾叻㗎。嗱，佢做所有活動咧，都係自己一手一腳自己包辦嘅。嗱，上次籌募經費，下次選購物資、confirm人數，一腳踢㗎。佢仲話俾我聽咧，知你工作好辛苦，但係畢咗業之後咧，就一定要嚟公司幫你手。好啊。唉呀，姐計我話咧，曲兒真係讀書讀得咁叻嘅話，使乜咁心急啊？叫佢出嚟做嘢啊！你驚咩啫？我都係叫佢畢咗業之後翻嚟做下暑期工啫，唔會搶咗你個仔嘅飯碗嘅。哇，阿姐我都唔係咁嘅意思，係咪？夠啦，講下奠基典禮搞成點？大姑媽，大致上嘅嘢都安排好晒，至於嘉賓方面，呢個計劃係由 Ricky 跟開㗎，點解由你匯報？哦，佢今朝有急事一早出咗去。奠基禮咁重要，琴日同佢講咗要開會㗎噃，點解咁冇交代？
佢去咗邊度？我唔知啊。打電話叫佢翻嚟。哦。爹哋，你而家喺邊啊？咪陳萬輝情況屋企樓下報緊佢啦。而家到，唔講住。係咪而家喐手啊？唔使咁急住嘅，俾條友彈埋最後呢一劑，等個腳軟軟冇咩防範，先慢慢喐佢都未知。上邊嘅人聽住，老細上緊嚟，聽我指示先喐手。仲有，全世界熄晒電話佢，我唔想走漏任何風聲。Ricky 係咪見緊客？見邊個？我冇問到嘅，阿姐。咁即係你知啦，同陳萬輝有關。Ricky 而家喺邊？我問你 ，Ricky 而家喺邊？佢喺陳萬輝情婦屋企樓下搏緊佢，佢話好快捉到佢喎。對唔住大姑媽，其實 Vicky 有同我提過陳萬輝同佢情婦嘅嘢，只不過點解你哋咁唔聽話，做嘢咁衝動？你知唔知而家佢咁樣好危險啊？快啲打電話俾佢，叫佢乜嘢都唔好做，即刻翻嚟。阿姐刪咗電話。有冇咁 fit 啊？搞咁耐嘅。所有嘢 under control。不過陳萬輝想見靈山，話想同靈山做個交易。又交咩易㗎？佢話有大鑊嘢可以爆俾靈山你知，對你一定有好處。不過條件係唔好殺佢。真係麻鬼煩。我上緊你，靈山，使唔使陪你上去？唔使啦，佢肉隨砧板上啦，怕佢有毛。仔仔攞個車，而家上樓。仲諗住引阿令紅兩隻頭馬嚟嘅，點不知嚟咗隻傻仔都好，總算係有收穫。哇！咩？即刻離開你嗰度！令小姐叫你走。葉小峰唔錯，佢帶緊成禮嘅走。全部人聽住，唔好俾佢哋有命走出呢棟大廈。放手啊！放手！我引開佢哋，有機會走。走。仔仔向水利亞道走咗，放低武器，舉高雙手。舉高雙手。咩事啊 ，Sir？而家懷疑你同利寶大廈械鬥案有關。梗係唔係犯法啦嘛？有冇犯法？我哋會調查。麻煩你跟落翻差館。天氣涼咗啊，着得件衫啊。我同阿哥過去海邊咩？
去咯，鬼死咁攰。好，陪爹哋坐陣。你阿媽過咗身之後，我哋好耐冇嚟。啊，嗰棵樹仔而家幾大棵？我記得嗰3棵樹係爹哋你親手種㗎嘛？咧，嗰棵就係我，另外嗰2棵咧就係阿哥佢哋。講翻起以前，你啊不知幾百厭。讀小學嗰陣時，你幾高啫？咁高啫嘛，天不怕地不怕。發現嗰度有條蛇，你都唔驚走埋去捉佢，嚇到我心都離埋。搞到個大哥咧就負責去氹你過嚟，二哥咧就睺機會捉咗佢。記得二哥仲驚到跌咗落地下，冚親個膝頭哥添。我就後尾先識得驚，仲驚你鬧我。哦，點知你又冇鬧我喎，淨係鬧兩格哥。梗係啦，做阿哥要識得點保護個妹噶嘛，咁少嘅事做唔到，有冇搞錯？爹哋得你一個女啫，點捨得鬧你啊？可惜你阿媽死得早，佢冇福氣睇住你大。如果唔係，而家佢睇住你揾到自己中意嘅人，一定好開心。爹哋啊，其實媽咪都走咗咁多年啦，點解你唔揾翻個人陪你啫？揾咩啊？傻！你阿媽喺我心目中從來冇離開過。唉，我真係好羨慕媽咪啊，有爹哋你咁錫。傻女嚟嘅，有咩好羨慕啊？阿 Ken 對你唔知啊？我都知㗎啦。今日你兩個入嚟唔係淨係度假咁簡單。唔係啊，爹哋啊，其實爹哋生女點會唔知女心肝啊？話晒 Ken 都係姓令嘅，佢唔信任我，我冇説話好講。但係你記住，你係爹哋個女，我唔想你對我有半點懷疑。爹哋覺得自豪，並唔係話喺生意上做得幾大，身家有幾厚，而係我有一個好齊整、好團結嘅屋企。我所做嘅一切，完全都係為咗你哋。sorry 啊，爹哋。一家人唔使講 sorry 嘅，總之你記住，無論以後發生咩事，你哋唔使驚，冇壓力㗎。你爹哋一定會喺背後支持你同你兩個阿哥。我唔想屋企任何人受到傷害嘅，知道嗎？咦，咁快海邊玩完翻嚟啦？我冇去啊。你要出嚟啦？你冇嘢嘛？我信爹哋啊，不如我哋唔好再查落去啦，好唔好啊 ？Sorry 啊，我冇心要你夾喺我同你爹哋中間，但我真係要查出究竟邊個偷走筆錢啊！咁即係話，無論我講啲咩，你都一定要查落去啦。要查嘅話，你自己查到夠，我唔會參與。聽朝一早我就會走噶啦。揾咩啊？揾證據。
你覺得陳萬輝嘅件事真係同我有關？一日未揾到真相，每一個人都有可疑。唔好意思，uncle。呢度係我地方，唔多你亂嚟。如果你夠膽打開道門，我一槍打爆你個頭！你冇啊！呢度冇你嘅事，你翻上去。Ken，唔好再查落去啦，好唔好啊？快啲同爹哋講對唔住啊！講啦！既然嚟得，我就作咗最壞嘅打算。一日未幫阿媽還到清白，我一日都唔會放棄。其實我都好欣賞你，有膽識，夠忠心，為咗幫阿媽，情願犧牲埋同我個女嘅感情。不過 uncle 唔會咁小氣嘅，而家你一眼望晒啦，你可以翻去同你阿媽交代。點解你係都唔相信我講嘅嘢啊 ？Sorry， 而家終於真相大白啦，你又揾翻你嘅答案，我又清白。以後大家要坦誠相對，唔好再試嚟試去啦。姐，阿媽同 Ricky 咧 ，sorry 啊，大姑媽，今日嘅事希望你唔好怪 Ricky 啊，係我無知，啲姊妹講咩我咪信咩咯，唔關佢事㗎。係羅大姐 ，Ricky 都係諗住幫公司出翻啖氣，先至咁衝動嘅啫。係咯，經歷咗今次嘅教訓 ，Ricky 下次唔會咁魯莽啦。係啊，姐，一日都係我呢個老豆冇用 ，Ricky 就話經驗唔夠啫，我呢個做老豆嘅都咁。你要罰嘅就罰我啊！阿姐啊，我諗阿易先生一日唔放出嚟 ，Ricky 都冇面坐喺度同我一齊食飯。二姐，大家都係一家人，有事嘅嘅一齊解決嘅啦，點解要講埋啲咁嘅嘢啫？二表哥又做咗啲咩激嬲姨媽？吓？你唔知啊？你二表哥今次威啦，走去鄉紳情婦屋企找人晦氣，哎呀，點知原來係個局，不過結果易先生去救翻佢出嚟。不過易先生就慘啦，俾警察拉咗上差館啊！唔係嘛？哎呀，到底發生咩事，搞到呢個傻仔話要辭職㗎嚇？你要辭職？係啊，呢個孫仔咧做事就係衝動啲，不過咁唔啱咪講到啱咯，佢聽教㗎，使唔使喐啲就話要佢辭職啊？咩媽媽？大姑媽冇要求我辭職。今次呢件事真係我唔啱，我唔想再俾麻煩大姑媽啫。我講過幾多次，話唔好輕舉妄動，等我處理。係咪咧？你咪衰仔講極你都唔聽嘅。Ricky， 仲唔同大姑媽認錯？阿媽你講㗎，有咩唔啱教到啱啊！係啊係啊。最怕就教而不善喎。陳萬輝嘅背景咁唔簡單，如果唔係易先生冒險去救你啊，今日你阿爸就少咗個仔啦。再講。我哋令事咁辛苦行到呢一步，先有翻啲正面嘅形象，點解要以暴易暴，行翻轉頭？既然你咁有擔大，好，我接受你嘅辭職。阿姐啊 ，Ricky 佢知錯㗎啦，唔使再講啦。媽媽，你一定要幫我啊，媽媽。睇實撐媽媽會幫你。點啊？問到啲咩？咩都唔肯講。不過今日喺利寶大廈捉到嗰班人，全部都係陳萬輝啲僆。佢哋話喺入邊見到易兆峰開個槍。乜咁大嘢啊？俾人贏到都有嘅，笠翻個炸先做嘢啊嘛！你嗰個令池真係大晒開隻手遮天，搶咗陳萬輝一筆，仲要去殺人滅口，仲有香港警察㗎！大家都知道陳萬輝係咩人，你想保住條命，最好就同警方合作。李 Sir， 警方做嘢要講證據，唔係一味靠錯。如果你哋有證據嘅話，你叉住我咯。講唔講隨便你，反正你留喺度幾耐都好安全。不過你老細咧就危險啲，冇咗你隻頭咪身邊，萬一陳萬輝想翻 track，頂唔頂得順都係問題。
你都唔想一出去就同令小姐鞠躬㗎。你哋係咪陳萬輝派嚟？傷健人士中心搞咗個表演嘅，我記得，我應承今日去捧場嘅。寧小姐，凌小姐你好，前面坐啊。姨媽、媽咪，你哋咁早到咗嘅，仲有半個鐘先開始喎。姨媽話你第一次做統籌擔大旗，特登早啲嚟同你打氣㗎。你籌備咗咁耐，梗係要嚟支持啦。多謝姨媽，其實你抽到時間嚟，我已經好開心㗎啦。我講講今晚個 rundown 先，一開始咧就由我做代表演講啦，之後咧就會有班傷健人士咧做唱歌表演嘅，佢哋準備咗好耐㗎啦，希望大家都會中意啦。你稿念好未先？明間上到台啊，失禮姨媽嚇。你放心都得啦，佢哋咁有經驗。我嗰晚花園咪聽到你練習嘅，講得不知幾流利又有感情，實得嘅。Yes， 姨媽。不過咧，我哋有個少少嘅要求嘅，就係希望入到嚟嘅觀眾咧，都將個電話較靜音，唔好騷擾到演出者嘅情緒。OK， Thank you。咁我準備下先啦，陣間見。終於得償所願，安心翻去啦。啊，其實香港住落咧又真係唔算太差嘅，不過最差就係遇到你，又好似盂蘭節咁跳香咁跟住。其實如果有得揀咧，我都唔想保護你。其實你個相都幾差㗎喎，點解你條命可以咁好？有凌小姐呢個阿媽，乜嘢都幫你頂住。最緊要嘅就係佢大把啊嘛，你真係執到啊！葡萄我啊，今日今世做多啲善事，投翻個靚胎，揾個好人家咯，恨唔到㗎啦。好啦，安心上路，好行夾唔送啦。係咁啦。喂，阿欣，令小姐有危險，即刻趕去社區禮堂。葉先生你咧？我而家警署，我聯絡唔到阿 Cat，而家剩翻你一個，快。OK， 收到。凌小姐，呢度有危險，要盡快離開。發生咩事？葉先生話陳萬輝派咗人嚟呢一度，大家準備好保護凌小姐離開。阿姐，我同你走先啦。唔需要，佢哋嘅目標係我，你留喺度反而最安全。保護凌小姐，行後門，小心。陳
翻轉頭，我咪叫你走開。我唔係你下屬啊，你冇命令我。我係你阿媽，你有眼睇㗎，你留低喺度就會冇命。沙連嚟攞我阿媽㗎啦，我翻得嚟就唔打算走。就費事話你知，費事你暗思思。點知你轉頭就帶 Candy 嚟呢度，再嚟個。哎呀，係喎，我都唔知點解條命可以咁好，有令小姐呢個人咧嚟攬住你嘅。我亦領會心底掙扎，我共你換問世，那需要一句對白，就如白晝與漆黑，緊靠也對立。數十次問